咁我介紹我自己先啦，我係海雅集團嘅香港展廳負責人 Marcus 啦，係啦，咁啊好開心啦，今日就可以請到我身邊嘅一位好重要嘅人物，咁就係阿大運哥啦。咁大運哥嘅身份咧比較特殊啲嘅，咁啊喺我哋海雅裏邊咧，佢亦都係屬於首位香港嘅知名嘅律師啦。咁佢就話落戶咗我哋海雅啦，佢亦都係我哋海雅嘅業主嚟嘅，係啦。咁啊好高興啦，今日可以邀請到佢啦，咁啊可以接受我哋嘅採訪啦。OK， 咁啊嚟大運哥，係想了解下啦。其實你對我哋嘅海雅集團呢個品牌係因由而來咧？嗱，首先咧就作為資深律師咧，我就唔敢講啦。喺香港咧，我做事務律師咧，就由1986年，距今都就嚟40年。係啊，咁都仲唔資深，好資深喎。一把年紀，咁啊認識海雅咧，就第一咁多年以嚟咧，我都有做樓宇買賣，而我一路都有留意住咧。係喺本港啦，即係香港啦，同埋海外投資啦，包括喺大灣區。咁當然喺疫症嗰3年咧，就做唔到乜嘢啦，因為都出唔到離開香港呢個地方。咁23年就開始真係好認真睇，點解咧？因為當時都已經攞咗2蚊雞啦。咁咦？有咩時候我會慢下來？唔係退休啊，係慢下來。咁我就諗咗咧，喺大灣區置業係其中一個我嘅選擇，因為我本身咧90年代後咧已經積極係接觸咗深圳，因為有個酒樓嘅項目投資咗啊嘛。咁當然變咗我對大灣區嘅認識咧，我相信除咗即係飲茶食飯之外咧，我係有多啲了解民生嗰方面。咁加上咧喺2000年嘅時候咧，又喺澳門咧做翻同一間酒樓。咁我就接觸緊咧，真係港澳大灣區啦，即係中國咁大，咁啊冇可能話我接觸晒。咁省港澳啦，咁我然後咧去到24年咧咁巧咧就撞翻一個好朋友，就係家燕姐啦。哦，咁家燕姐之前喺2020嘅時候，我同佢一齊喺電台玩個節目，咁佢就話：你有興趣大灣區，不如你睇下我代言嗰個就係中山海雅繽紛城。家燕姐除咗係我哋嘅代言人之外，佢亦都係我哋海雅繽紛城嘅業主嚟嘅，真係真正嘅明星業主嚟嘅。係啦，咁家燕姐就話：嗰度我去過幾次，幾好㗎喎，咁樣。咁我就當然啦，我信得過家燕姐。但我自己都有睇下查下，究竟海雅繽紛城係點嘅咧？咁我就上咗去你哋旺角個展廳嗰度。當時你嘅同事接待我嗰個叫阿恒嘅朋友咧，好認真介紹咗整個項目俾我嘅。咁我人咧其實係冇去到嘅，就已經落咗票啦。哦，點樣睇到一個單位嘅潛力咧？當然呢個係好個人化嘅，好個人化嘅。咁我揸住一個900至1000蚊買一個單位，啱啱就符合咗我第一個唔好買錯，就千祈唔好買貴。呢個係好重要嘅，唔好買貴。咁呢個價錢我就心諗，我香港起樓都5000蚊尺啦。係，你而家賣俾我都係900至1000蚊，我就問啦，喂，有冇 lift 㗎咁咯？梗係有 lift 啦，30個都冇 lift。多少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咁海雅第一期咧，又俾咗個信心我咧，就住咗好多嘅落戶業主。冇錯，就唔係吉嘅。唔係嘅，咁變咗第2期嘅1、2、3、4、5、6、8、9、10，咁呢9棟樓，亦都睇到1、2、3都住晒人喎。係真嘅，係。咁你買嘢有需求，有我要嘅設施。有潛在發展嘅空間，咁仲有咩揀咧？咁咪入貨咯。哦，原來係咁樣。係啦。OK。咁真係吹水嘅時間仲長，
因為我哋呢個社區咧，其實有成8000幾戶啦。係其實我諗超過咗60%咧係已經搬咗入嚟住㗎啦。係啊，特別係近呢2年啦，咁可能你都知道而家香港嗰個明白通貨膨脹好犀利啦。咁好多業主咧過咗嚟之後咧，都覺得我哋海亞即係例如中山呢邊嘅話咧，可能個生活指數比較低。呢度大家都知㗎啦。係啦，咁雖然商場個配套，我哋個商場就今年先搞掂啦。咁但係其實我哋本身頭先即係等於阿大勇哥頭先介紹啦，我哋商業街啦，本身一應俱全啦，所有嘢都有晒啦。咁所以綜合咗呢啲嘢，其實好多人已經翻咗嚟住。咁所以點解咧？你會見到就係我哋個社區可能一落樓咧，就係全部都係香港人。係點解咯？因為嗱，你牽涉到投資啊嘛。係。譬如如果我自己中意啫，我攞30萬出嚟做個按揭，如果買間100萬到嘅樓，咁我已經做到啦，係嘛？咁我自用嘅僱員底咧，租俾人我都唔係冇貼錢要拎出嚟使嘅。係。所以我嘅睇法就我只係攞30萬去投資啫，我唔係攞8萬去投資啊嘛。係。咁變咗咧，真正嚟講就係一個用家嘅心態咧，同一個投資家嘅心態係唔一樣嘅。係。有好多時咧。啲人就係諗唔清楚，你係退休翻嚟嘅，咁你梗係最好唔使再供樓啦，冇壓力啊嘛，俾晒咯。係。但係我係買幾間一廳一房嘅，咁我梗係要睇下個租務，睇下有冇人幫我管，跟住佢升幅有幾大，呢個就係我要考慮嘅嘢啊嘛，因為我係投資者啊嘛。係。咁所以變咗兩個角度去睇，兩個角度唔同嘅人諗嘅嘢啊嘛。係。咁變咗今日咧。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好多人淨係講中伏，其實佢第一佢冇用家心態，第二佢冇諗過投資前景。係一講到喂1000蚊尺以內嘅樓升1000蚊，我賺100%，但其實我攞300蚊出嚟投資，我唔係攞1000蚊出嚟投資，我300蚊賺1000蚊，係好大嘅回報率。係俾嗰個利息。如果你相信當個商場開咗之後1-2年間你俾咗幾多利息人啦？4厘幾，2年都係俾得個8%，咁條數就好好計。呢個就係我唔覺得聰明嘅業主唔會咁諗咯。係，特別係香港人啦。嗱，練習腰力就係咁練㗎啦。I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冇玩嘢。其實你個園林咧個管理都相當好喎，好乾淨。係。唔會點講咧？即係落葉都唔會話鋪到成條行路都係嗰種喎。嗱，我哋係少數嘅發展商。首先第一樣嘢就我哋嘅物管團隊係我哋自持啦。係。咁其次咧，我哋係會有一架大型嘅吸塵車。哦，怪不得。咁就定時間就2-3個鐘頭咧，就會揸住個吸塵車咧，我哋嘅物管就會揸個吸塵車就出嚟咁吸塵咁樣嘅。咁你都應該就好少見到話用個吸塵車。咁你個管理費會唔會好貴先？嗱，我哋個管理費就相對嚟講，如果同其他屋苑比較，其實我哋都係屬於中等嘅啫。係。咁我哋嘅話就應該係3個8一方啦。咁應該香港人講就應該係3毫8紙一尺係啦。OK。咁就再乘翻你個單位面積啦。咁所以其實我哋最細嘅戶型44平即係400尺到，其實講緊都係180蚊個月嘅。哇！我喺香港1000尺屋，我俾緊5000蚊管理費喎。呢度已經可以攞嚟交租。同埋呢度有度好咧，點解我成日好留意會唔會多垃圾咧？因為老人家多咧，好容易棘到佢哋嘅。嗯。同埋呢個地方保養嗰個綠化做得好好喎。係啦，嗱，可以睇到嗱，其實我哋呢個位置2期項目嘅話咧，而家挨住都入咗伙超過2年幾㗎啦。嗯。係啦，咁所以你都見到我哋係會將綠化比例又好，即係個小區嘅園林佈置都會 keep 得好好咯。即係盡量我哋都會 keep 住更新嘅，因為如果有去過我哋深圳海外繽紛城參觀嗰個商場就會知道㗎啦。咁我哋個商場嗰邊其實已經營運咗成11年㗎啦。咁但係我哋個商場咧都係歷久常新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唔同嘅城市有我哋海外繽紛城嘅項目嘅話咧，我哋都會沿用翻嗰個方法咯。明白，但呢個係咩嚟咧？呢個將會一個舞台。你圍晒幾多個圈嘅人喺度睇？哦，話時話啦，即係如果萬一有啲身體唔舒服，你話你簽咗啲咩嘢俾我？嗱，
其實咧喺我哋呢度附近啦，最近嘅話咧，例如大概幾公里範圍啦，係我哋有間廣齊醫院喺度啦。係咁呢間本身都係一間咧中外合資嘅一間，即係又有西方傳統，又有係中醫傳統嘅一間中西喎係中西嘅 OK 係啦。咁我哋佢亦都同我哋合作咗，簽訂咗一啲戰略合作協議啦。咁其實佢咧亦都會有呢個所謂嘅醫保咧，係可以俾我哋香港人購買嘅。哦，係啦，咁其實基本上咧喺我哋海雅呢度買咗樓嘅一啲客戶啦，咁只需要攞住個房產證，咁就去辦理呢個居住證之後咧，其實就可以申請呢個醫保噶啦。咁其實因為個醫保因為都比較長壽，我就簡單講啦。咁基本上可能你每個月大概有交呢個800蚊嘅一個醫保嘅費用啦，其實你有橫括翻就係有大概一個80萬嘅醫療保障噶啦。哦，係啊，真係嘅，可以比香港啲保險咧都係嚟得大嘅。啊，咁呢個就係對於一班我哋叫做銀髮族啦嚇，係啦，即係容易啲比較染病咧，始終都人真係冇辦法啦。係咁你話擺低呢個叫800蚊嘅安心費，冇錯。咁啊，除此之外啦，咁其實我哋附近亦都仲有一個叫做嗰個叫陳星海醫院啦。係。咁如果有了解過陳星海醫院咧，就應該會知道㗎啦。咁呢個醫院其實距離我哋嗰個屋苑嘅範圍就大概20分鐘車程嘅啫。咁呢個咧係香港可以使用醫療券第一個落戶中山嘅一個合作醫院嚟嘅。係啦，咁佢最大嘅賣點就係香港嘅長者，如果你有啲醫療券係未曾使用嘅，你係可以去嗰度當嗰間醫院嗰度使用嘅。係啦。哦，即係嗰個醫療券喺陳星海係收嘅。冇錯。 OK 其次之外，佢最大好處係咩咧？佢就如果假設你平時喺香港睇開一啲專科，咁你要用咗香港嗰啲 Apps 咧，有個醫健通咧，即係聯網。係啦，冇錯。咁你只需要喺嗰邊登入翻個醫健通咧，其實佢係可以幫你配套翻香港你睇開嘅門診嘅一啲藥物，係你需要啲咩藥物，咁對方嘅醫院就會直接 send 落嚟呢度咧，你只需要20分鐘車程去翻嗰間醫院攞翻就得㗎啦。係啦，咁甚至你就用唔晒所謂嗰啲所謂嘅醫療券啦，你都可以攞嗰啲醫療券去做翻一啲 body check 啊、身體檢查啊或者之類嘅。咁而呢間醫院咧，其實都有同我哋合作嘅。咁當然嚟緊我哋都會有機會就可能就會舉辦一啲講座啊，咁就會由佢哋嘅院長過嚟講啦。咁另外我哋亦都會有可能有啲醫療嘅 package 會俾翻我哋海雅嘅業主啦，去做翻啲 VIP 嘅對應嘅服務啦。所以阿 Marcus，你哋喺營運嘅商場同埋前後啦1、2期加埋20幾棟樓嘅業主咧，都諗得好通透。係，我哋要盡量得細緻少少，即係可能未來一啲香港人可能要過嚟呢邊退休生活，或者要過嚟旅行玩嘅時候，我哋需要啲咩，我哋都會諗晒。明白。物業投資買磚頭嘅道理，最緊要就係佢個供求係唔係穩定。如果我買晒但係冇人租冇人住，荒島，咁我梗係輸啦。1毫子回報都冇，仲要交管理費。但係喺海雅繽紛城咧，我相信呢件事係不會發生。特別攞寶安海雅繽紛城嘅業主住緊喺隔離嗰啲，就算深圳嘅樓價回落咗咧，佢都企得好硬淨。係冇錯。呢個都係我哋一定要攞啲前居啊嘛。係冇錯冇錯。咁亦引用喺我哋嚟緊呢個商場。咁啊，得閒我又去睇下戲啦。話晒有7間戲院喺度。係。咁啊，繼續留意住喺我嘅影片，或者海雅嘅朋友睇翻海雅，亦都有個別嘅影片咧，經常會同大家分享。至於如果你話喺我個 YouTube 睇到我呢條影片嘅，對有呢個影片裏邊有任何嘅問題，不妨留言俾我啦。又如果喜歡我同阿 Marcus 呢種得閒傾下偈嘅影片 ，relax 啲嗰啲，係啦，訂閱、分享、點讚。介紹多啲朋友 ，like share 俾讚。如果中意上嚟中山睇過先，然後至決定買唔買樓嘅，留意下我哋嘅描述，有個咧就係熱線報名電話。係。咁到時咧，同事亦都可以安排你上嚟睇下樓啦。記住，認識多啲，唔係一定會買，但係如果你買咗咧，我一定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唔錯嘅投資。冇錯。